唔經唔覺過咗半年啦，今日已經係第13屆 JSR 嘅結業禮。我哋嘅籌委就舉辦咗好多唔同嘅精彩活動俾各位嘉賓，咁啊包括咗我哋親手準備嘅一啲紀念品。我最深刻嘅當然就係頒獎典禮嗰一 part 啦。我哋嘅籌委會準備咗好多唔同嘅我哋實習嘅片段，俾佢呈現翻我哋今年 JSR 到底做過啲乜嘢，俾各位嘉賓同埋同學去回憶翻。喺呢半年嚟講，我覺得自己最大嘅得着就係可以識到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，同埋有共同嘅興趣。大家不論喺計劃外嘅時候都可以好好一齊相處，好好去維繫翻呢一段友誼。我亦都可以深刻咁了解到體育記者係一個點樣嘅一個職業，令到我喺未來嘅職業導向都會有更深刻嘅幫助。喺呢個結業禮入邊，我覺得最深刻嘅係我哋籌辦畢業生致辭嘅呢一部分。我哋同往年好唔同，今年呢，我哋除咗用咗一個話劇嘅方法，用我哋做律師或者做大狀嘅角色啦，去呈現呢個嘅畢業生致辭嘅。最緊要呢，係多謝一眾嘅工作人員啦，同埋導師嘅付出。我覺得最珍貴嘅經驗就係我哋可以去唔同嘅運動場嗰度做採訪啦，亦都採訪到好多職業球員啦。咁呢啲機會呢，係喺計劃之外我哋做唔到嘅，可以以一個青少年記者嘅身份出去採訪，同佢哋可以正面交流到呢，呢個係一個好難忘嘅機會嘅。